任小姐，上次嘅事唔好意思啊，誤會你。算啦。呢兩個四圍行，想撻嘢啊？哈！企近我表妹，你想索嘢啊？表妹，表哥啊，誒，嗱，我表妹都想鬧你啊，不過唔好意思咋。表妹吓，係我哋唔啱，我哋唔應該嚟呢度嘅，我哋翻去法院啊。喂，白頭髮喎，未老先衰嘅跡象，係咪你㗎？唔係，點會係我㗎？點會喺我身上發現呢啲咁嘅白頭髮啊？表妹啊，頭先我同表姨長講嘅嘢，你應該明白㗎啦。我哋自細青梅竹馬，雖然你喺你自己屋企玩，我喺我自己屋企玩，咁都算係自細玩到大啊。不過相處咗咁耐，連手仔都未摸過你，點知得出面嗰兩個嘢咁粗魯啊？喂，你吞咗佢啊？嚇，我啊，梗係啦，頭髮係你掹嘅喎。嗱，你吞咗佢之後咧，就可以同佢二合為一，嗰時點糟質佢都得啦。嚇？得未啊？得啦，試下打自己一巴。喂，喂，如果佢自己打自己咁樣點啊？切，世界上邊有人咁蠢自己打自己㗎？大力啲打啦！千祈唔好俾佢停啊！你做咩啊？喂，做咩停手啊？好痛啊！我幫你打。你放手啊，表哥！我錯路，我哋打。哇！世界上真係有啲人自己打自己㗎喎。我唔玩啊！唔玩啊！唔玩！咩唔玩啊？而家我哋玩佢喎，點解要俾佢玩翻我哋啫？我哋玩翻佢轉頭。徐生，點得啊？驚咩啫？佢喺入邊除，你喺出邊除，等佢預備停停睇啊嘛。衰仔啊！搞多陣啊！翻去。表姨丈，我想飲茶。